期嘅城市話題就係連群醫都束手無策嘅厭食症，竟然俾一粒叫做瀨尿牛丸醫翻好，而喺短短嘅時間仲賣到街知巷聞添。而原來發明呢一粒瀨尿牛丸嘅就係飲食界嘅傳奇人物，前唐朝飲食集團主席，曾經有食神之號嘅史提芬周。係啦，史提芬周，點解你呢啲嘅瀨尿牛丸會咁受歡迎啦？我諗問我係唔公平嘅，最好問啲顧客為咩事要嚟幫襯我啦。阿細路，為咩事你要嚟食瀨尿牛丸啊？自從我食咗啲瀨尿牛丸之後咧，啲腦筋好咗好多啊，次考試都得100分添啊！真係咁勁！我食咗之後咪靚咗。我食咗之後個人明顯高咗、大隻咗，個自信心翻咗埋嚟。你今次重出江湖咧，係咪諗住東山再起咧？東山再起。咁你可唔可以綜合一下瀨尿牛丸嘅成功秘訣啊？好簡單，好食、新奇又好玩。好玩點玩啊？